凌晨3點4點幾咯，開水喉啊，乒鈴乓啷。你喺度揼錘仔就有問題啦！我邊有錘仔啊？你有冇嘈冤巴閉喺度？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資訊365。夜媽媽凌晨時分，隔離單位嘅香港靚仔啊，就已經開始出出入入，又沖涼又煮嘢食，乒鈴乓啷，嘈冤巴閉。噪音啊，更令到隔離屋嘅大姐大咧忍無可忍啦，懷疑啊拎起個錘仔咧，噔乒乓乓咁樣用呢啲聲音嚟還擊，咁啊噪音咧就越嚟越激烈，最終啊引爆隔離屋俊哥嘅怒火，直接啊踩上門拍門理論。我哋睇片。我有咩得罪你啊？夜晚乒乒乓乓，凌晨3點4點幾咯，係咯，係啊，我煮嘢食有咩問題？係凌我晨4喺我屋點，企煮嘢食有咩問題啊？係咯，我喺我屋企煮嘢食有問題？冇問題噶，我喺我屋企開水喉啊，乒鈴乓啷。你喺度揼錘仔就有問題啦！我邊有錘仔啊？你有冇嘈冤巴閉喺度？係咪啊？你睇下我屋企有冇錘仔？你行埋嚟睇下我屋企有冇錘仔？我煮嘢食咋？得罪你啊而家？你老母係咪得罪你啊？冇啊，冇啊，我亦都冇乒鈴乓啷啊。你唔中意你可以搬走，但係我唔係話有心嘈住你，我只有煮嘢食啫。你明唔明啊？而家你唔好同我喺度3玩啲小朋友嘢。點，唉，唔好玩呢啲啦，俊哥。如果唔係啊，大家攬炒嘅啫。是但啦。你講噶係咪啊？我而家報警。報警啊！好啊，我一定同你玩噶，大家唔好咁瞓啦。唔緊要啊，唔緊要啊。我咩都冇啊，自命一條嚟啊！你老母，多謝晒，我老母死咗好耐，唔該晒。咁真係有病啊！嘈冤巴閉，我煮飯得罪你啊喺度。 3點幾4點你好，我哋就係煮嘢食噶啦，你老母，你咪傻噶？你咪黐撚線噶？你老母係 Sorry 啊傻傻地噶唔好意你？思，得罪晒你啊！我都知你食得多嘢噶啦，係啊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蝦得多，辛苦晒你。啲啦，你睇下個樣先啦，睇下邊個先啦。有病啊！片段所見啊，俊哥咧就火氣十足，一拍門啫就大聲質疑對方啊！我得罪你咩啊？半夜3更喺度乒鈴乓啷，仲喺度揼錘仔，語氣急促，表情就兇神惡煞，似乎係忍咗好耐噶啦。夜媽媽唔使瞓咩？嘈冤巴閉！俊哥啊，怒火沖天啊！睇得出咧，佢今次係忍無可忍噶啦。之後啊，更加就話啦：你唔中意咪搬咯，唔係啊，一齊攬炒，報警啊！一齊唔好瞓。面對啊俊哥嘅激動咧，大姐大咧反而意外咁好冷靜喎。打開門咧，淡定回應：你睇下幾點？你睇下幾點？哦，凌晨4點幾啦。我喺自己屋企開水喉，乒鈴乓啷，咁其實都好正常啫。反正你係嘛3點幾喺度煮嘢食，咁意思就係話對方嘈住晒啦，係嘛？其後啊，更揭露啊事件嘅長期背景。阿俊哥啊，你晚晚啊2、3、4點喺度出出入入，又沖涼啦，又煮嘢食，嘈冤巴閉，你惡晒啦！你放心啊，我即刻搬走。可見雙方啊已經累積咗唔少怨氣噶啦。呢一晚嘅衝突啊，係冰封3尺非一日之寒。各位觀眾喺高密度嘅地區生活啊，大家夜晚活動嘅時候輕手輕腳，就已經避免好多無謂嘅爭執啦。咁又唔知各位觀眾點睇呢？歡迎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我哋下條片見啦。嗱，接住落嚟呢，我會播放第2條片。呢度啊，俊哥。點啊？癲婆你想點啊？頭先你咁語重心長，你過翻去，你做咩啊？出翻去啦！要你嘅咩？出翻去，出翻你唔好再喺度，過埋呢度先。出去啊！其實呢個都係我。你人哋上一手唔使攔住啦，如果係你。好啊。你想玩咩啊？唔係啊，冇嘢玩啊。你又左青龍右白虎咁樣樣，又開晒啲門。我姓曹，唔使閂門。我而家我呢個無限開放嘅，係咪啊？大家都玩到咁啦，
係咪？係咪？哎呦，有女又去喎，冇女又去，係咪？有女食嘢又去，喂，唔緊要㗎，整啊，整啦，呢個都有 cam 嘅，我睇個 cam 嘅。我住埋呢個月嘅咋，對唔住啊，辛苦晒啊，俊哥。我又唔知點解咧，你又唔使做都可以喺度交租噶咯，係咪？2點零鐘咧就出門口，係咪？2點零鐘就出門口嗰度，跟住咧10零分鐘就翻嚟啦。唔係你講係想玩咩啊？不如冇啦，我點敢玩啊？你咁惡，係咪啊？你惡晒啦，我點敢啊？係咪啊？你又之前你又陰鳩我，係咪啊？係點樣陰你啊？是但啦，唔使講啦。你講出嚟唔係，我講我又冇意思啦。我瞓到閪下咁樣係嘛？我都唔知醒係咪？俾你陰到啦，係咪？是但啦，俊哥，我對你唔住，我即將搬走噶啦。你繼續玩啦，其實一上咗網咧，錦田好是但你啦，搬到天下人都知道。你講呢啲嘢你真係鳩噏啦，是撚蛋啦，我閪咗噶啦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咁你嘅事啦，你影響到人就有問題噶啦。嚇！我影響你啊！你晚晚2點、3點、4點喺度噗沖涼又成，我又唔覺得你開工喎。係嘛？你邊有做嘢嘅啫？我喺屋企沖涼。唔使講啦，是撚蛋啦！我有冇做嘢有關你事嘅？你做唔做嘢是撚蛋啦？關咩？我而家都開放門口啦，係咪啊？你小心啲啊！我小咩心啫？我行多一步，踢多啲嘢啫嘛，係咪啊，俊哥？你都咁大個人啦，唔好話埋小朋友嘢啦。是撚蛋啦，小唔小朋友嘢就係唔係你同我啦，業主有眼睇啦，係咪啊？大家講嘅嘢係咁多，我搬咗啦，放心。哎呀 ，sorry 啊，門口冇閂啊！